各位同事，前日四川省發生咗一場大地震，死傷者數以萬計，受災嘅人數更加係無法統計。立法會議員希望向所有受災者同埋死難者嘅家屬致以衷心嘅慰問。而家請各位同事起立，為死難者默哀1分鐘。請各位坐低。質詢。主席。主席。梁國雄議員，規程問題啊。好多謝你梁國雄議員，而家係唔可以俾你發言嘅，請你坐翻低啦。因為我寫封信俾佢。你唔好將一個好莊嚴嘅大家一個默哀嚟到講你呢啲咁嘅事啦。你所要求嘅嘢已經同你做晒，你可以坐翻低。唔係，我有個要求係希望你可以請你坐翻低，話咗俾你聽，你要求嘅事已經同你做咗，你坐翻低。你唔好破壞我哋呢個氣氛啦。唔係，主席，你咁樣講，我一定要講清楚，因為我寫封信俾你嘅時候咧，就希望你轉達俾政府聽咧，叫佢哋下半。我答咗你啦，話俾你聽，你坐翻低，我已經同你做咗啦。多謝。坐翻低啦。我唔知你有冇做啊嘛。你唔應該喺個會議廳裏邊濫用議員發言嘅權利，你應該喺會外問我，你唔應該喺會議廳裏邊唔按照規程、唔按照議程隨意發言，呢個你係唔啱嘅。嗱，我而家咧講俾你聽，我希望你以後唔好再做。你應該對你嘅主席同埋你嘅同事們、你啲議員有啲信心先至得。唔係，主席，唔好再講，坐翻低。因為但係如果你再講咧，我就要請你離開呢個會議廳㗎啦。唔係因為而家冇得因為嘅，呢個係坐翻低。澄清嚟嘅，因為你冇打個電話俾我啊嘛，俾封信你之後，我點知你做咗咩決定咧？梁國雄議員，由於你唔遵守本席對你嘅要求，我亦都對你作出警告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我認為你今日咧係唔需要再喺呢個會議廳，請你退出。喂，主席，呢個公道自在人心，我都唔係好方便嘅人。如果你用你嘅權力趕我走，我即刻走。我做議員係有人選過入嚟嘅，唔係隨隨便俾人走嘅。質詢，第一項質詢，劉秀成議員。